欢迎继续翻到嚟有问必答嘅环节。咁喺我身边啊，换咗我哋研究部嘅高级分析员黄伟豪 Rafi 噶 ，Rafi 你好，你好，你好啊！呢节啦，不如答答电油方面嘅问题啊。咁先啊，有叶小姐嘅问题噶，咁佢就有三只股票想问，咁我哋逐只逐只分析啊。咁首先佢就想问2822南方 A50 噶，咁佢就想问咧现价位9.72嘅价位啦，系唔系可以买入？点睇 A 股嘅后市同埋呢一只嘅表现啊？嗱，以翻呢只嚟計啦，咁啊完全就追蹤翻即係 A 股去向啦。咁啊，首先回應翻先啦，對 A 股後市睇法咧都依然樂觀嘅。咁雖然呢一排比較反覆啲，咁但我相信就係以翻譬如第四季嚟講啦，隨住啦三中全會開完之後咧，應該會比較理想翻。咁所以就開始喺呢啲價位度啦，睺翻只2822啦。咁我覺得其實都係一個唔係話太差嘅選擇。咁但係當然啦，你話咩價位去買嘅時候啦，咁我覺得其實你話挨近呢啲位置或者挨近翻條廿天線啦，9.7度啦，其實都可以去到入一入市，因為小零咁呢陣升。其實都係沿住條廿天線不斷上，即係未真正嘅跌穿過啦。所以呢一陣都以翻條廿天線啦，9.7啦，做翻呢一陣比較叫做短期啲入市價。咁啊，變相中線嚟講啦，當然第一步嘅，以翻之前高位咧10.3做個短暫目標先，破得到嘅，再進一步上推翻挨近10.7樓上。咁而下邊嚟計嘅，如果真係要定翻個指示位嘅，擺翻9邊啦。咁我相信與以翻個中線嚟講，穿翻9樓下嘅，先至考慮到指示位嚟場咯。好啊，唔該 Rafi。咁另一隻啦，葉小姐想問嘅就係1338霸王集團啦。咁4.45嘅位置，亦都係想問咧，呢只值唔值得買入喎？嗱，如果以翻霸王嚟計咧，咁啊呢刻買落咧，咁當然我覺得都仍然有風險喺度，因為如果以翻啱啱9月初度啦。霸王出嘅中期業績嚟睇咧，其實都依然係蝕緊錢。咁雖然我可以話好少咁講，就係一嚟蝕錢嘅情況就不斷收窄緊，而且嚟就之前過去呢半年好，呢一年好，或者呢咁耐時間都好啦，其實個股價咁話唔多唔少，真係反映咗呢個嘅因素。咁所以如果以翻頭先兩個因素上睇咧，好似呢一波落去咧，有啲嘅直播性。咁但係似乎從呢刻我覺得以翻個安全角度考慮咧，唔係話完全唔可以試，咁但係比較傾向翻啦，我覺得就唔好話太大注啦，或者要搏嘅時候咧，都係睇翻比較短暫少少會好啲咯。咁如果以翻暫時嚟睇咧，大概挨近翻4.4指樓下先啦，考慮去到入一入咯。短期嚟講，咁如果4.4指樓下可以叫試一試嘅時候啦，以翻初步嚟睇嘅，大概5毫指樓上啦，做翻個目標價先啦。咁比較短暫少少。而下邊嘅就呢個平台位嘅底部位附近啦，大概4.5度。如果你話穿翻4.5樓下嘅，考慮指示，因為頭先講到啦，4.4指入同你4.5指示啱啱就10%嘅即係指示嘅區間。咁我覺得穿得翻4.5樓下嘅，考慮到指示嚟場咯。好啊，第三隻股份就是763中興通訊嘅。見到呢隻股份近排即係都相當之強勢啊，喺個憧憬 4G 嘅牌照方面。今日咧就16.16嘅位置，升超過3%。想問下而家呢個價位咧，仲可唔可以追入？嗱，以翻當然啦，嗱，以翻個 4G 概念上睇，如果真係嚟緊發牌嘅時候啦，咁我好相信嗰個憧憬係好大嘅，我哋都依然有個唔錯睇法。咁如果你係炒呢個因素上睇，咁好似咁樣覺得股價都依然有機會啦，做一步向上升。咁但係當然從理性啲去講啦，始終頭先都即係提到一點，就係短期裏邊咧升咗咁多啦。早啊唔好講啦，譬如由早兩日開始大概14.5到啦，其實上到呢刻大概16樓上，短短三日嚟講啦，都升咗成挨近個幾，接近成2蚊邊位。咁其實升幅嚟講咧，的確都真係唔少。咁所以我覺得以翻一個比較叫做合理啲嘅入市位嚟講啦，而家呢個價位咧就唔係太建議咁急去追住啦，反而真係等佢有少少嘅整固落翻嚟先啦，落翻嚟大概15.5樓下啦，比較好少少嘅，挨近15邊度啦，做翻個入市位。因為正經頭先講到一點，就係以翻個中線嘅憧憬咧，就係個科技因素。咁所以我覺得經過呢輪炒作之後咧，應該有少少整固嘅。咁反而等呢輪整固落翻15邊度咧，先至係比較好啲嘅入市位。到時就真係炒個科技概念啦。咁而上面嚟計咧，可以嘅話咧，先以翻大概17樓上啦，做翻個目標價啦。咁而下邊嚟睇咧，穿翻呢個平台位啦，大概13.5度啦，做翻個指示位啦。咁我相信風險唔係太大咯。好啊，唔該曬 Rafi， 咁亦都多謝曬葉小姐嘅電郵先。答一答下一個電郵啦，就係有 Jerry 嘅，咁佢就想問啦，688中國海外發展嘅，咁佢就喺23.6啦買入咗噶啦，咁佢就希望中線持有，咁就話啦，而家呢個價位23.3啦，應唔應該再加碼？後市點睇咁樣？如果以翻你即係之前23.0咧有第一注嘅時候啦，咁其實而家23.3係就係從帳面上睇個挨緊價，咁但係挨價幅度嚟講咧就唔算太多，咁算面上第一點回應翻啦，就唔係太建議啦呢啲價位去到叫加注或者做任何嘅叫即係進一步入市嘅舉動，咁反而我覺得舊嗰注咧叫做揸得住先啦。咁而以嚟嘅講翻點解呢一陣啦叫做688或者成個內房咧相對叫比較弱少少嘅走勢咧，其實唔多唔少叫關翻啦，就係又再傳緊個即係房產税因素，因為其實
早兩開始又再傳出嚟㗎啦。咁所以有呢啲因素存在底下咧，都的確啦，會令到個別內房咧係有個明顯嘅少少嘅調整啦。甚至乎三厘嘅，雖然過往講就係呢刻金九銀十，咁但係呢個效應嚟睇咧，其實今年咧好多嘅即係叫大行或者好多嘅券商都覺得啦，效應未必太過明顯啊。咁所以變相對整體內房炒起個因素嚟講唔係太多。咁所以似乎呢一陣嚟睇咧，嗰個即係基本面上睇咧，就傾向比較中性少少。咁所以我相信如果咧呢刻左右啲價位去到入咗市嘅時候咧，其實應該就要等一等或者俾多少耐性。咁我好相信咁樣講啦，只要個價位嚟睇啦，唔穿翻之前嘅低位啦，大概22.3到啦。咁我覺得唔使話咁急去到叫指示住或者做任何舉動。咁反而如果咧穿22.3嘅，咁啊先至考慮到減一減磅啦。反而就真係唔係太建議再加住，因為呢一陣再穿落嘅時候咧，形態有個即係叫最頂格局係比較差啲嘅。咁而嚟噶，如果嗱呢啲位置係叫做守得住嘅時候咧，上面又睇翻咩位置啦？咁如果理翻呢一注嚟講啦，上面嘅先睇翻之前個頂啦，大概25啦，做翻呢一陣目標價啦。咁我覺得去到呢位置先做翻，譬如話止賺啊，或者再進一步突破嘅一個即係叫部署咯。哇！唔該曬 Wafi， 咁亦都多謝曬 Jerry 嘅電郵。咁搭埋下一位家庭觀眾啦，咁就有陸先生嘅電郵嘅，咁就想問啦，178莎莎啦，幾錢可以入貨？咁見到莎莎今日啦8.96嘅位置，都幾強勢啊！呢只股份咩價先可以入貨咧？嗱，的確啦，如果以翻莎莎嚟計咧，其實就近期都有不斷嘅強勢嘅，或者其實呢年裏邊都係啦。雖然你見到呢兩日開始嘅高就有啲嘅回吐，咁但係如果以翻成個嘅勢頭嚟睇咧，始終升咁多啦，稍微叫做回一回咧，係可以理解。咁啊，變相都唔係話太差睇法。二嚟嘅點解因乜因素叫比較強勢咧？其實幾因為翻就係佢本身業務啦，因為始終佢做嘅都係啲叫做譬如女士嘅化妝品啊、用品啊或者日常用品為主啦。變相打檔次上睇咧，其實就唔算話咩太高檔次嘅一啲類別。咁所以其實可以咁講。唔係話太瘦啦，其實嗰個經濟嗰個周期性嘅問題又去到拖累翻，咁呢啲始終要 keep 住平穩去發展啦。而嚟緊嘅，咁我相信睇法啦，其實都依然係樂觀嘅，因為其實不斷提到就係冇錯，呢、這個莎莎又好，或者好多嘅本地零售股都好啦，嚟緊可能大家都捕捉嘅，想話係冇個即係11黃金帳概念。咁但係之前同大家講過一點，就係以翻內地嚟計咧，嗰、那個嘅旅遊法因素咧，嚟緊11號就生效啦，變相好多嘅零團費過就冇咗。咁變相如果你呢一刻啦，冇咗之後咧，會令到好多本來想嚟香港做旅遊嘅一啲即係內地人士啦，會縮減咗啦。咁的確有咁嘅可能性。咁但係呢啲嘅因素咧，咁我相信咧沙沙影響就唔係太大嘅，反而對啲買高檔次啲嘅，譬如我自己珠寶鐘錶股嚟講啦，可能影響比較大少少。咁超年講得嘅沙沙啦，主要打嘅後群都係比較叫做係即係中低檔次少少啦。咁所以我覺得個增長或者個走勢咧，相對會比較係 keep 得到或者平穩啲嘅。咁我唔係太擔心。咁所以我覺得如果要買咧，其實可以考慮翻。咁但係暫時嚟講啦，始終頭先提到最初講到嘅就係升幅咁多嘅時候啦，估值成30倍 PE 就唔係太過平噶啦。咁所以我覺得稍微叫等等睇下有冇機會回多少少啦。如果假設呢一陣有個嘅調整，可以落翻大概8.7呢邊位度啦，咁我覺得可以叫考慮去到補一部署。咁啊變相到時嚟講啦，以翻大概9.5度啦，做翻呢一陣嘅一個目標價啦。咁而下邊嘅大概穿翻呢個平頭位咧，大概8.2度啦，做翻個呢一陣嘅一個指示位咯。好啊 ，Rafi 啊，咁不如睇埋另外一隻化妝品股6.53卓越啦。咁見到今日啦，亦都係升超過4%，1.77嘅位置。咁呢只咧，你同莎莎國際睇啦，個睇法又有啲咩唔同咧？如果以翻個概念嚟講咧，就差唔多嘅。甚至如果以翻當前個估值上睇咧，即係6.53更加之平添，得大概23倍 P/E 度啦。咁所以如果要考慮咧，呢次都可以考慮。咁第一樣啦，價位上睇咧，大概落翻7樓下度先部署翻啦。變相到時以翻大概9樓上啦，做翻個目標價下邊嘅穿翻大概1.55啦，做翻呢一陣嘅一個指示位咯。好，唔該曬 Rafi， 咁亦都多謝陸先生嘅電郵噶。咁我哋先休息一陣啦，轉頭翻嚟啦，會同 Rafi 總結下半日嘅市況噶。咁我哋先休息一陣，轉頭再見。